大家好，歡迎你哋收睇2016年10月1號國行電訊 YouTube 頻道。咁今日咧就為大家國行電訊咧就為大家介紹一部早2-3日咧，即係9月28號咧啱先上市嘅樂蒲3啦。咁呢部樂蒲3咧整體嚟講咧個性能咧就比起樂蒲2咧就一定係快好多倍㗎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係用上 S821嘅，即係高通驍龍821。咁介紹個 spec 之前咧，我哋開箱睇下先啦。咁有部主機啦，咁呢個主機係金色嘅，暫時首批係得金色。咁呢度入邊有個說明書啦，咁拎起身個說明書呢度有個窿嘅，咁呢個窿咧入邊係冇嘢嘅，吉嘅。咁有個卡針啦，說明書啦，兩腳嘅24W快叉火牛，落線充。USB Type-C 線，3.5mm 耳機嘅轉接頭。咁我哋裝翻啲嘢先。咁呢粒佢有咩賣點咧？首先佢係用上Snapdragon 嘅821啦。咁821咧會比起舊即係今年年頭嗰部嗰粒 U 咧 S820咧，咁跑分方面咧就會快2萬幾分嘅。咁你會見到呢粒 U 咧跑出嚟嘅分數咧係16,177分嘅。咁 S820咧跑出嚟嘅分數咧最高應該係去到14萬幾分嘅。咁 S821咧同樣都係14納米啦，咁最高主頻係2.35 G 嘅，咁都係64位4核心 CPU 嚟嘅。跑分方面咧頭先有講過啦，但係佢係根據出廠個版本，即係017S 呢度可以睇到啊 EUI 版本咧係5.8 017S 嘅版本，但係會因為唔同嘅版本咧，咁跑出嚟個分數咧都係會有會有少少差異嘅。咁呢個係出廠版本，行 Android 6.0嘅。咁 EUI 係5.8。咁喺硬件嘅儲存方面咧，咁係呢部機係6G，我手上呢部咧係6+64嘅，咁係6G DDR4加64G嘅 ROM 嘅。咁個 ROM 咧係用上UFS 嘅 2.0 嘅。咁佢呢個相機咧係個組合咧係前置係800萬像素啦，800萬像素啦，咁加後置嘅1600萬像素嘅。咁佢個感光元件咧，即係呢個主相機嘅感光元件咧，佢係用上 Sony 嘅 IMX298嘅。咁光圈方面咧係用上大光圈 F2.0 嘅。咁同樣咧，佢係有對焦方面咧係用上0.1秒嘅 PDAF 上位對焦嘅，但係就少咗OIS 光學防手震嘅。咁如果有埋光學防手震會更加好啦，即係喺防手震方面會更加好嘅。咁同樣咧，佢係有DTI 嘅像素隔離技術啦。講翻呢部機先啦，講翻呢部機嘅設計方面先啦。咁呢度見到我哋掹開個殼先啦。拎走個殼先。咁呢度見到啦，底部咧係Type-C 嘅接口啦。咁左右兩邊咧係對稱式嘅開孔啦。咁右邊係喇叭，咁左邊唔係喇叭嚟嘅。機身嘅左上方咧就有個卡槽位啦。咁呢個卡槽咧係支援2張SIM 卡嘅，但係就唔支援擴充記憶卡嘅。咁右手邊咧係音量掣同埋電源掣嘅。機身頂部咧就有個 IR 紅外線嘅。咁佢呢部機咧係有3個喺錄音方面咧，佢有3個咪嘅。咁呢度有個窿咧，見到係其中一個咪啦。咁下方咧會有2個咪，即係左右一邊嘅，即係喺錄音方面係3咪錄音嘅。機身嘅材料咧，咁就用上全金屬一體成型嘅金屬機身嘅。
咁佢個金屬嘅佔比咧係有高達98%嘅。咁另外啦，佢有個拋光效果嘅，你會見到佢係閃靈靈啦。另外你仲可以見到啦，佢有啲絲啦，咁佢官方係叫做金絲蠟拋工藝嚟嘅，呢啲係叫金絲蠟拋工藝。咁正面咧係覆蓋5.5寸嘅2.5D 弧面玻璃。咁下方咧，你會見到有個樂視嘅 logo 啦，中間呢度。咁左右兩邊咧，呢個 return 掣啦，咁呢個係任務掣嘅多任務。如果你佢熄咗燈咧，咁就係會隱藏咗嘅，你會見唔到。咁只有咁輕觸一下咧，佢就會即係隱藏式嘅設計啦。呢個係 Android 呢3個實體鍵。咁同樣咧係取消咗 3.5mm 耳機孔啦，咁係用上Type C 嘅接口作為earphone 嘅。咁我哋樂視嗰隻 Type C CDLA 嗰隻earphone 咧，我哋都有得賣嘅，即係白色嗰隻。咁大家可以上翻去官網了解翻嘅。咁另外呢部機另外一個賣點咧就係佢係雙喇叭嘅。頭先講過啦，呢個唔係喇叭啦。咁另外一個喇叭喺邊咧就係個聽筒啦。咁我哋可以試下個 YouTube 啦。報個音，聽下啲飛機嘅引擎聲。咁呢個係波音747嘅。我遮住個聽筒啦，啲聲會細咗嘅。咁呢個其中一個喇叭啦，同埋呢個都係喇叭嚟嘅。開大聲啲。咁主要係示範俾大家佢嗰個雙喇叭嘅。咁佢呢個雙喇叭咧係立體聲嘅，支援立體聲。同埋佢喺音效方面咧，係有杜比全景聲音效嘅。咁同埋係支援嗰個DTS HD 個音效格式嘅。呢度個音效啦，咁呢度見到呢度有個杜比全景聲啦。咁係需要開啟嘅。頭先睇相機咧就講漏咗少少嘅，咁就補充翻前置相機係800萬像素啦。咁佢係用上F2.2嘅光圈啦。咁佢另外咧佢單個像素咧係用上超大像素，有1.4微米嘅。咁喺電池同埋個插電方面咧，咁佢係食上4070，即係4070毫安培時嘅大電池啦，而且佢個機身厚度咧就只有7.5mm 嘅啫。咁相對於大電池，佢可以做到7.5mm咧，係屬於超薄噶啦。咁因為你個電池個密度越高咧，即係佢個容量越高嘅話咧，佢電池本身個厚度咧都會厚翻少少嘅。咁而且佢係只係做到，而且佢呢部機咧可以做到7.5mm，咁啊屬於一個超薄嘅大電池薄機身嘅。咁喺插電咧，佢就話佢用上24V嘅電壓快充啦。咁插電5分鐘咧係可以傾電話傾3個鐘嘅，即係插電5分鐘通話3小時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係雙路 IC 芯片設計啦，咁同樣係支援 Quick Charge 3.0嘅。另外咧，佢仲有個官方數據咧，就係插電30分鐘咧，咁佢係可以插到即係由0開始插嘅話咧，咁佢可以插30分鐘咧，佢可以插到2000毫安培時嘅。
換言之話，差唔多1個鐘嘅話咧，應該1個鐘多少少咧就可以插滿噶啦。佢呢部電話咧，仲有一個實用嘅功能。咁相對於如果對於一啲用家需要用到 NFC 嘅話咧，咁係一帶起上嚟嘅。咁呢部電話咧係支援 NFC 嘅，咁係全功能 NFC。咁首先要打開個 NFC 啦。咁我哋試下將八達通。咁記得你要裝翻個八達通 app 啦。咁你裝完個 app 之後咧，你要登記翻後面即係呢張卡個 number 啦。我再嘟多次。咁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張卡咧係附錄個本嘅，咁係嘟到香港八達通嘅。咁我哋再試下個 OTG 先啦。咁呢個 OTG 頭咧，我哋呢度個行電訊咧都係有得買嘅。咁呢個 OTG 頭有咩用咧？係主要用嚟過資料嘅，即係過你手指上面啲資料。咁係呢個手指咧係 LG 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佢係認到我個手指嘅。咁 LG USB， 咁呢個係我手指入邊啲資料嚟嘅。咁同樣啦，你可以移除張卡，移除個手指啦，咁就移除咗噶啦。咁係支援 OTG 啦，又支援 NFC 啦。另外啦，喺個行電訊呢度購買呢部電話嘅話咧，我哋都會額外送多一條Type-C 線嘅。咁呢條 Type-C 線咧，比起之前我哋送嗰條咧，咁就粗翻少少嘅。換言之，呢條線咧個質量咧又會好，比之前第一批嗰啲咧就會更加靚嘅。咁當然成本又會貴咗少少啦。咁另外我哋都會送多張玻璃貼啦。咁同埋會送多個水晶套俾大家嘅，同埋咧我哋有1年嘅代送國內原廠做翻保養嘅。咁只要你唔係人為損壞嘅話咧，係佢機件故障嘅話咧，即係硬件方面嘅問題咧，係佢自己壞嘅話咧，我哋都會免費幫你代送翻國內個樂視做翻個原廠保養維修嘅。咁中間咧係冇任何隱藏式收費嘅，咁係包晒原廠零件嘅。咁大致上呢部機都介紹完㗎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絡翻我哋國行電訊購買啦。咁下次有新機我哋再介紹翻啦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再見。